都係廿歲，而家60幾歲，60幾歲都係廿歲，係啊。喂，嗰個過嚟真係都好過嚟㗎，有大學生㗎，識日文㗎，識睇英文㗎，都好過嚟㗎，有大學生個個啲睇錢睇到低。我會覺得你去翻貨 lift 咧嗰度嘅係啦。交通警反咧都即刻錄影啦。
位傳媒朋友、各位嘉賓、先生、女士，下午好！我係今日嘅大會主持人許南關海瑩，非常榮幸能夠喺呢個歷史性嘅時刻，同各位一同見證香港娛樂產業嘅新里程碑 Big Boss Generation 盛大開幕。喺正式進行展台儀式之前咧，首先有請海豹公司為我哋作出開場嘅。轉頭下面咧，C1就代表住勇敢同埋正義，我哋咧即將以最熱烈嘅掌聲去歡迎我哋香港百強體育會嘅同事團隊登場，為 Big Boss Generation 帶來一場嘅祝福。我哋俾啲掌聲俾我哋兩頭先。好嘅時候咧，都大家今日見到我哋呢個非常特別嘅來賓咧，就係國際著名嘅藝人蒼井空小姐。咁啊，大家可以趁住呢個時間咧，嚟得嚟幫你上下。好，喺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先俾啲掌聲，我哋今日嘅主禮嘉賓，我哋分別係 Big Boss Generation 總裁李業先生 Everett。好，喺呢個時候有請我哋三位主禮嘉賓咧，係望向前方嘅相機鏡頭，咁多位傳媒朋友影翻啲靚相。唔該呢邊啦。咁不如我哋有請工程者可以移過去到中間嘅位置，俾咁多位請翻。叫佢踎低唔得啦。個大會冇辦法。唔該呢邊呢邊。隻手做個女啊嘛，唔係啊，男嗰個啊，中間係呢個女，隔離。食佢未？食佢未？食咗你哋食咗未？我喺呢個時候，不如咧大家揮揮手，去俾我哋傳媒朋友留低呢一個歷史性嘅一刻，好唔好啊？好，亦都唔該晒各位傳媒朋友，我哋好多兩三分鐘上之後，接住落嚟，我哋就會進行呢個正式啦。短嘅，一段整個鏡啊，簡單嘅。係咯，一定要 set 個鏡。